你係咪兄弟喎？你知道我數近身減緊肥，你仲帶我食啲咁嘅嘢？基頓，我一定當你係兄弟啦。你睇個牌子，食肉獸啊！哦，即係食個數啊，仲講咩行喎？你呢度幾點開到幾點啊？我呢度係11點到夜晚6點半嘅，每逢星期五休息嘅。你嘅豬扒包有咩特別咧？咁多人中意食嘅？一豬係手作啦，而我仲有一個秘製嘅黃金醬啦，好多客仔都講好食嘅。畢竟我呢種係混合美食啦，佢唔係話完全傳統嘅一種食品啦。嚟到呢度除咗豬扒包必食之外啦，你會介紹啲咩嘢？豬咧，仲有一個推薦嘅就係手抓餅啦，手抓餅都好多人講好食嘅。係一個餅夾住一個肉餡嘅。入邊有菜，一樣有黃金醬同辣椒醬啦。個薯條係咪？入邊上高嗰隻啊，好好食喎！嗰啲咩嚟㗎？不過係我自製嘅台式香料粉亦都係好受歡迎嘅呢一個。點啊，基人？啱唔啱你胃口啊？食肉獸啊？真係要食多啲啊！唔好同我客氣。真係食肉啊！不過我睇落去真係好色香味俱全喎。係啊，我哋有炸肉、瀨尿蝦、蝦菇啦，我哋所講嘅重點推介。豬扒包一定要食，知唔知你呢度咧有兩樣嘢你一定要去知，同埋一定要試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一個佢嘅名叫做黃金醬，一定要試啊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咩？薯條，我知薯條上邊嘅呢個秘製香料都係老細自己調嘅，所以呢兩樣嘢無論如何一定要試。我唔理你先啦，我食先啦。我唔緊張，基頓，你睇下呢度，咦？哇，老細咁貼身嘅話，又俾埋個手套我哋用㗎。好嘅，套就戴好啦，安全又衞生啦，可以開餐啦。呢個豬扒包喎，好韌啊！如果佢醬咧，先我諗住食落去咧，喂，覺得甜甜滯滯嘅，點知係唔會嘅喎，仲令到我食得好開胃添。呢個豬扒咧係特製嘅，所以咧你出邊咧好難會食到呢一個嘅口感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個黃金醬咧，你食咗你係會追加嘅，你係會不停咁想，哇，有一啖有一啖。我哋試下另一個，一個咧係蝦菇，蝦菇咧佢都係俾我哋配呢個黃金醬嘅。蝦菇即係我哋講嘅瀨尿蝦。佢呢個醬真係講真好食，我好中意呢個自製醬。叫咩醬咗啊？黃金醬，真係黃金色㗎。蝦菇咧就炸得香脆可口啊！所以如果你真係食呢份嘢嘅時候啊，真係停唔到好啊！如果你哋唔中意食蝦菇，即係瀨尿蝦㗎啦，都係食呢個五香炸肉。哇！真係講脆卜卜啊，啖啖肉啊，好滿足啊！你真係唔會同你客氣㗎，大嚿啊！雞肉就家下介紹俾大家啦。台灣雞扒至多人至中意去買嘅。我最中意食雞扒，因為啖肉。不過最開心一樣嘢，呢度所有嘅食物咧都係唔捨得啲骨啊！佢個皮咧唔會厚，好脆。因為個雞肉入邊醃到好夠味喎。我覺得我唔應該嚟一檔食啊，同埋佢啲嘢唔好食，我係驚我食到我唔想離開呢一個檔口啊！係咪我真係好似食又開胃，想食更加多嘅嘢？非常唔好咁長氣喎，快啲咯，食嘢咁好食嘅嘢。各位，如果你哋嚟呢度食嘅話咧，記得呢個係位於打針800分對面4季茶餐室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唔講啦。